大家好啊！今次咧係由為自然保育基金會資助嘅小小珊瑚拯救隊2計劃成果分享會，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嘅直播室。我係大家嘅今日嘅主持人 Jessica。咁今日呢一場直播室咧，真係一個好特別，因為咧我哋會帶大家去一個平時喺肉眼好難睇到嘅世界，就係香港嘅水底森林啊！咁喺過去一段日子裏面咧，海洋文化、香港珊瑚普查基金同埋火箭友潛水會，同一班好叻嘅同學仔咧，去完成咗一場好精彩嘅珊瑚大拯救啊！而家咧行動已經結束啦，我哋好榮幸請到呢個行動最靈魂嘅人物，香港珊瑚普查基金總幹事紀 Sir。紀 Sir 你好啊 Hello Jessica 你好，係各位你好，係啊，我哋又見面啦。喺呢個分享會正式開始之前呢，我想請紀 Sir 啦，同大家咧一齊坐低喺個時光機入邊，回味一下呢一段旅程嘅。同學仔，你哋仲記唔記得我哋經歷咗一場乜嘢啊？我哋咧首先喺學校度睇咗360嘅全景影片啦，跟住我哋又去咗沙灘執垃圾同揾微塑膠喎。之後我哋喺學校入邊咧，同大家介紹咗進行咗工作坊啦，同埋學下點用 AB 膠咧去修復珊瑚嘅。最後拯救隊嘅隊員仲親自出海添啊！紀 Sir 啊，由呢一段學校到大海嘅過程入邊，你覺得邊一個環節學生嘅進步係令你最驚喜㗎？嗱，其實好多環節咧，啲學生今年都做得係啊。咁啊，當然出海係即係都一個好大嘅驚喜，就係佢哋竟然係唔怕海，同埋咧係唔暈船浪。係啊，咁另外其實嗱，除咗出海之外咧，咁其實佢哋之前咧，我哋就喺學校裏邊做過一啲實習嘅，就係將啲 AB 膠點樣撈啦，跟住再黐啲珊瑚啦。咁呢個咧其實咧好明顯佢係即係好大進步。係啦，咁啊以前其實佢要花好多時間，上一次其實花好多時間教佢哋點樣撈啲 AB 膠啦。咁啊雖然咧都有少少嘅問題，但係咧比起上一次咧係好咗好多，即係佢哋容易咗啦。係啊，咁另外就係佢到出海嘅時候咧，真係做得好好。咁呢個兩個都即係都幾深刻嘅。咁啊，另外佢哋唔怕海啦，唔會暈船浪啦，竟然係冇一個學生嘔嘅。上一次都有，我記得，今次竟然係冇嘅。係啊，咁呢個都即係都幾深刻嘅印象。俾我反應，即係佢哋反應幾好。紀 Sir 啊，嗱，我哋咧就做咗4個活動啦。咁其中咧第一個咧就係360嘅珊瑚體驗學習嘅。咁我想問下，其實呢班同學仔咧喺屏幕面前咧，就好似坐緊潛水艇咁。咁呢一種360嘅全景嘅海底感覺咧，其實係對佢哋嚟講，幫助佢哋了解珊瑚嘅分佈有咩幫助？咁嗱呢個咧，其實360咧，其實近呢幾年我哋真係做珊瑚普查嘅時候，其實我哋都有用360嘅video 啦去做一啲訓練嘅。咁今次我哋就用喺啲小朋友度啦。咁其實對佢哋嗰個嘅即係幫助都好大，因為平時我哋去睇啲 video，其實都係睇翻你眼前邊嘅嘢嘅。360就唔同啦，佢係睇晒360度嘅角度。咁佢嗰個睇到嘅時候，唔係淨係睇前面嗰一橛咯，佢其實都可以睇到原來左右都好多珊瑚嘅，就唔係淨係睇前面咯。咁俾佢知道，原來香港我哋平時睇到啲珊瑚咧，除咗用一個好闊嘅角度睇之外咧，我哋用360睇咧，個角度係仲闊嘅。咁原來唔係淨係前面，佢左右睇到，咁原來好多佢哋見到原來隔離都有珊瑚，唔係淨係前面喎。咁都可以幫助佢哋認識到原來我哋啲珊瑚唔係淨係一小部分，係啦。咁其實你360度睇晒，其實都有嘅。咁呢度對佢嚟講，其實佢哋都好即係好享受去睇嘅時間咯。不過要教佢哋點樣睇咯，呢個就。咁紀 Sir 啊，其實咧呢班同學仔咧喺影片入邊咧就見到真實嘅海底嗰個狀況啦。佢哋有時會哇好靚啊咁樣。咁其實咧除咗佢覺得靚之外，佢通常有啲咩反應嘅咧？呢個當然啦，即係佢哋當然覺得靚啦，因為我哋香港海其實好靚嘅，真係唔係我讚翻香港咁好特別嘅都係。不過佢哋問得最多嘅問題就係
幾歲呢隻咩嚟㗎咁啊？幾歲呢樣咩嚟㗎？咁其實除咗珊瑚之外咧，佢哋睇嘅時候仲睇到好多其他嘢啊，因為我哋其實香港嘅珊瑚礁唔係淨係珊瑚㗎嘛，啊仲有啲無脊椎動物啦，咁啊之前珊瑚普查都講過，咁啊仲有魚啦，咁好多時候因為魚游得好快，佢哋就會問呢個咩嚟㗎？幾歲？咁啊好多人舉手，咁好彩有 Jason 啊你哋啊有啲義工幫手即係解釋下啦，咁佢哋都可以睇到其他嘢。咁呢個係有時我哋可能即係睇其他唔係360嘅時候，可能未必睇到咁多。360個畫面闊啲啦，你可以睇到其他角度啦。咁好多時候佢哋嘅問題就係啲咩嚟㗎？呢個係咪魚嚟㗎？咁啊你要教下佢嘅。咁另外又睇到佢見到嚿石有啲黑影咩嚟㗎？又問你嘅。咁原來嗰個係海參嚟嘅。咁你好開心原來海參係咁嘅樣㗎喎。咁我哋同我哋平時食嗰啲唔同嘅咁啊。咁的確係唔同嘅香港食嗰啲海參。咁佢哋都好興奮嘅。係啊，雖然喺課室裏邊，但係其實佢哋好興奮，即係睇到一啲佢哋平時應該冇乜機會睇到。360就算你喺一啲紀錄片，其實都睇唔到嘅。所以佢真係今次係第一次睇水底360係點嘅感覺咧，佢哋會真係去嘗試，真係去感受下，係啊點樣睇嘅。咁呢個真係一個好創新嘅體驗啦。咁其實喺影片入邊咧，除咗珊瑚之外咧，都有好多其他嘅生物嘅。係。咁其實你最希望學生透過呢個片可以學識觀察到啲乜嘢咧？嗱，咁其實我哋講即係個題目係少少珊瑚拯救隊啊。咁我想佢哋咧，其實咧珊瑚咧，其實我哋唔係淨係拯救珊瑚嘅。咁其實珊瑚咧，我就代表成個珊瑚礁。係，咁珊瑚礁裏邊咧，其實包括好多，甚至即係除咗生物之外啦，珊瑚之外啦，咁仲有魚啦、無脊椎啦，咁其實海藻都有嘅，即係所有林林總總嘅生物。其實珊瑚，我想俾你知道，珊瑚礁咧其實係一個生態多樣性嘅系統嚟嘅。係啊，咁其實佢哋都可以除咗睇珊瑚之外咧，咁佢都可以睇到有啲魚啦。啲小朋友眼力好，真係睇到嘅。係啦，佢會睇到頭先講過啦，佢哋成日舉手問呢個咩嚟嘅。咁其實我都唔使講啦。佢哋就算睇個 video 之後咧，佢哋都唔係淨係集中睇珊瑚嘅，佢哋都會好自動自覺睇下有咩其他生物。咁呢個我都好想佢哋睇到，即係唔使我講，佢哋已經睇到啦。咁呢個好，呢個非常好。係啊，小朋友嗰個觀察能力都好強嘅。係啊，觀察到好多珊瑚以外嘅。係啊。咁我有啲我睇唔到，佢都睇到，我話係咩？你睇到啊？咁佢哋好開心。係啊，咁另外我想問下咧，其實呢一種影片咧，等學生咧可以反覆睇完又睇關於珊瑚嘅細節嘅。咁我想問下，其實呢啲片俾佢反覆睇完之後，對佢日後做修復珊瑚究竟有咩幫助？嗱，咁其實好多時候我哋睇片啊，或者紀錄片都係影一啲好靚嘅珊瑚礁啦，好水清啊，就即係好靚，好多唔同種類，好多唔同顏色嘅珊瑚。咁我哋今次呢段片咧，其實我哋拍一個好真實嘅情況就係，你一路睇嘅時候咧，其實有啲珊瑚咧係遭受破壞嘅。咁呢個係好活生生一個畫面，就係其實呢個係一個真實嘅情況。當然我哋拍紀錄片係梗係拍得越靚越好啦。好繽紛。係啦，咁呢個係真實嘅情況，佢哋如果落海佢真係會見到嘅。呢個真實情況就係你見到有某啲珊瑚受破壞斷咗啦、爛咗啦，甚至有啲珊瑚係死咗嘅。係啊，同埋有啲俾佢知道咧，其實珊瑚其實佢都有脆弱嘅一面，佢都會受到威脅嘅。咁我哋第一堂課堂都有講香港嘅珊瑚受緊啲咩威脅啦。咁佢哋都知道嘅。除咗風浪啊、人為啊，甚至一啲生物嘅侵蝕，都會令到佢破壞。咁我哋除咗睇珊瑚之外，佢真係見到，原來嗰度有嚿好大白色嘅係白化嘅，即係佢又唔舒服咯。咁呢個都係停一停俾佢哋睇，叫佢哋留意下睇下見唔見到。咁佢有呢個印象嘅時候，就知道我哋去睇其實珊瑚係需要做呢啲修復，係啦，咁令到佢可以個生存個機會大啲嘅。咁呢個幫助佢真係遲下再做嗰啲珊瑚復修再出去嘅時候就認識到我哋真係要幫啲手去救嗰啲珊瑚。係啊，我記得咧啲小朋友咧喺度睇珊瑚就咧好多都會舉手話點解個珊瑚白咗嘅？咁點解碎晒㗎？都會好踴躍舉手。係啊，呢個我就係好想去問呢個問題咯，因為我問個問題出嚟，佢會好深刻嘅。佢自己留意到，係啦，發現到就會好記得我真係見到嘅，呢個印象會深刻啲嘅。小朋友需要咁樣嘅。咁
咁啊，另外咧，我就想問下，其實影片入邊咧，除咗我哋啦，同啲小朋友都見到好多珊瑚之外咧，其實咧都有好多其他嘅生物㗎。咁其實阿紀 Sir，你最希望學生透過呢個片學習到觀察啲乜嘢咧？嗱，其實我想去觀察多啲，除咗珊瑚之外，另外其他嘢嘅。咁啊，其實佢有啲同學話，我嗰度見到條魚喎，跟住但係有啲同學見唔到喎。咁其實就係佢需要學習點樣去睇360。360其實係要唔同角度睇嘅。我哋平時睇啲片睇 YouTube 都係直去。咁但係咧360其實要唔同角度去睇嘅。咁我哋就要學下，咁啊問下，點解你睇到我睇唔到？哦，原來你冇將個畫面擰去右邊咁樣啊，原來你冇將個畫面擰去左邊，咁我哋就會明白，原來係咁樣睇嘅，就會睇得多好多嘢咯。係啊，咁啊睇魚啊、蟹佢哋都睇到嘅，係啊，海膽啊、海參都睇到嘅。佢哋眼力小朋友的確好好。係啊，我見佢哋咧喺度睇緊360嘅，話點解我睇唔到嘅？跟住咧同學仔會幫佢喺呢度啊，幫佢一齊擰嗰個角度。係同學仔大家都幾好啊，係啊，係啊。咁我想問下咧，紀 Sir，你可唔可以教下大家？咁有啲同學睇到，有啲同學睇唔到啦。咁其實呢啲360嘅片咧睇嗰陣咧，阿紀 Sir 可唔可以教一教我哋，俾啲 tips 我哋？其實要留意啲乜嘢咧，先至唔可以唔會錯過匿埋咗喺裏面嗰啲喺沙底啊，或者其他石頭入邊嘅生物，有咩方法可以令我哋快啲？呢個好簡單。嗱，360話明係360，咁其實我會拍晒360度，前後左右全部睇晒嘅。咁我哋就唔好用以前嗰個習慣，就我哋睇個 screen，淨係一個 screen 一路向前。睇360咧，其實咧你要喐個 screen 嘅。咁啊好得意就係360，就係你喐個 screen 咧，就好似你潛水嘅時候望去右邊一樣嘅，喐去右邊就望去右邊，喐去左邊就望去左邊咁樣咯。咁所以其實你360就係俾你嘗試下，真係好似喺水底潛水緊嘅。咁啊水底潛水你唔會直望，你會左右咁望噶嘛。咁我哋就要有個技巧，就係我哋慢慢睇嘅時候咧，我哋要向右邊喐下個 screen，咁佢就會移去右邊，你睇到右邊啲嘢。停一停咁。係啦。咁或者你第一次睇第一次係直睇嘅，睇第二次係右睇嘅，睇第三次係左睇。咁你睇2-3次之後咧，你就會睇晒成個畫面，咁你就唔會 miss 咗，或者係唔會睇漏嘢咯。所以有啲同學仔，喂，點解我睇到你睇唔到？原來佢淨係向前睇咁樣。跟住原來右邊有條魚經過，但係咧360咧佢影到，但係如果你唔轉個 screen 咧，其實你睇唔到嘅。咁所以其實就有少少咁技巧，不過小朋友好容易學，好快睇到啦佢哋。我都見佢哋好快就。係啦，佢哋擰嚟擰去，係啦。我睇到啦，咁樣。係啦，已經睇晒，咁佢哋睇好開心嘅，睇得唔錯。咁好啦，紀 Sir 啊，我哋除咗咧用360去體驗呢個海底嘅全景之外咧，我哋又做咗一個活動嘅，就係咧叫我哋去咗沙灘度執垃圾啦，去揾微塑膠啦。咁紀 Sir，我想問下你，其實啲同學仔喺沙灘清潔嗰陣咧，你係點樣教佢哋咧喺沙入邊揾啲咁細粒嘅微塑膠咧？咁呢個咧，其實佢哋當時去揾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好容易就揾到啲好大嚿嘅垃圾，有好多唔同嘅垃圾啦，唔同種類啦。咁微塑膠係咪微塑膠？其實係微粒嚟嘅。咁塑膠其實佢原本唔係微塑膠，但係因為經過啲即係日曬雨淋咧，佢好脆啊。咁佢唔係好似即係我哋都叫分解啦，但係唔係好似平時我哋啲可以生物分解完之後變咗一啲有用嘅嘢。咁但係佢唔會係塑膠，你都知啦。塑膠係你放喺度，今日放喺度100萬年後都係喺度嘅塑膠，佢唔會可以俾動物去分解啲嘢吸收嘅。咁啊，所以佢分到好細嘅時候，我哋肉眼睇唔到嘅時候咧，咁我就會教佢，我哋用一啲叫做一啲篩啦。咁其實好似你平時隔篩一樣，咁咪隔咗啲沙，隔咗啲泥之後咧，你就會見到有機會見到微塑膠。咁當然我哋如果再睇細粒啲嗰啲，我哋需要用顯微鏡嘅。咁你篩完之後咧，咁啊教你顯微鏡點分啦，例如咩形狀啦、咩顏色啦，咁都會俾佢哋睇到一啲微塑膠係點樣嘅。咁之後佢哋會用翻佢哋自己個工具啦去睇嘅。咁啊學生都有自己做。咁其實咧，紀 Sir 你點樣向啲小朋友解釋翻？其實呢啲我哋肉眼爭啲都睇唔到嘅微塑膠咧，其實原來佢係珊瑚嘅大敵嚟嘅喎。
咁嗱，其實珊瑚咧佢係會食嘢嘅，係啊。咁雖然佢係珊瑚，咁我上堂都有講過嘅，珊瑚其實有啲藻類喺佢身體裏邊嘅，一路到供養佢有啲養料俾佢啦。咁但係其實珊瑚咧其實都會主動食嘅。咁有好多品種嘅珊瑚咧，佢夜晚其實會伸啲觸鬚出嚟，即係食一啲微生物嘅。係啊，咁其實微塑膠係點樣咧？嗱，我哋一個水樽食唔到啦，係啦。但係咧，當個水樽經過一段長時間嘅時候，日曬雨淋嘅時候，慢慢分解變咗好細粒嘅時候咧，咁有機會俾其他海洋生物食咗嘅，食咗就會入咗去細胞。咁珊瑚都有機會嘅，咁你積聚得越多嘅時候咧，其實對佢個生長啦，對佢健康其實都會影響嘅。咁因為其實佢積咗之後，佢又唔會即係排翻出嚟。咁一路積咗佢身體，咁越微嘅時候咧，越少嘅時候咧，其實佢經過個食物鏈咧，其實就會入咗佢身體裏邊，咁啊對成個生態系統，如果長期係咁咧，都會有影響。一啲唔係佢身體裏邊應該有嘅，其實係一啲有害物質，對佢有影響。咁所以呢個其實對珊瑚，即係越多微塑膠啦，越多塑膠就越多微塑膠，越多微塑膠就越多。珊瑚有機會吸咗落身體裏邊，咁令到有啲即係有啲唔好影響啦，咁令到佢可能佢會生長得唔好啦，健康唔好啦，咁咧健康唔好嘅時候咧，有機會爆發，有機會爆發就有機會死咯。咁睇嚟咧，微塑膠對珊瑚嘅影響咧，就真係唔細嘅。係啊，係啊。咁另外咧，我就知道咧，同學仔咧，其實喺執垃圾過程咧，係有個工作紙咧記錄低佢執過啲乜嘢垃圾種類嘅。咁其實你想透過呢個工作紙，要佢哋 mark 低究竟執咗啲咩垃圾種類，其實呢份統計有咩意義嘅咧？嗱，其實我哋執咧，其實都可以俾學生知道啊，原來垃圾有咩種類嘅。大部分嘅海洋垃圾係啲咩啦，或者係大部分嘅海洋塑膠係啲乜嘢啦。咁另外就係佢都會知道自己執咗幾多。咁如果你執得好多嘅時候咧，其實對佢嗰個嘅印象好深刻。哇！原來我哋都唔夠半個鐘頭，你執咗咁多，咁即係證明其實海洋污染、海洋垃圾好嚴重。咁另外就係去分類嘅時候，發覺原來最多係邊一類咧？咁當然其實我哋嗰一啲統計就係最多就係塑膠，特別係水樽都好多嘅，大家執到好多水樽。咁呢度都可以幫助佢我哋其實原來我哋平時常用嘅。經常買一啲即係飲品啊，嗰啲即棄嗰啲，其實原來對個生態都破壞好大，或者係形成好多嘅海洋垃圾都係佢哋。咁佢哋其實都可以知道就係我哋減少用，咁可以減少喺個源頭減少咯。咁用翻啲可以重用嘅樽啦，甚至我哋有見到啲膠叉啊、膠羹啊呢啲，咁我都鼓勵佢哋你就算你唔用膠嘅，我用啲即棄嘅，用竹啊、用木做嗰啲都係唔好嘅。咁用啲即係可以多次重用啊，咁自己帶金屬嘅叉啊、金屬羹啊，甚至自己帶一個器皿攞嚟食嘢，水樽可以用啲金屬嘅，咁可以用耐啲，咁你可以減少咗好多好多嘅海洋垃圾，甚至係減少咗好多好多嘅塑膠。咁其實咧喺呢個執垃圾嘅活動入邊咧，同學仔你記唔記得你執過乜嘢垃圾嘢令你好深刻嘅咧？咁其實紀 Sir，佢哋有冇話過俾你聽喺呢個執垃圾嗰個過程，佢最驚訝係執到一件乜嘢垃圾咧？我記得佢有啲學生好睇真，哇！呢個好大個膠桶啊，咁呢個好大個垃圾袋啊，咁呢個都係佢哋平時未必會見到。因為有時去沙灘咧，佢哋可能去啲經常有康文署啲人清潔嘅沙灘，佢未必會見到啲垃圾。咁我哋去嗰個咧就唔係，我哋特登揀一個就唔係康文署嘅沙灘。咁呢個咧其實就會見到，原來咁多垃圾喎。平時我哋喺沙灘唔會去呢啲噶嘛。咁我有少少石嘅，咁所以發覺原來我哋執到咁多啲大型垃圾啊，膠桶都有啊。咁當然膠樽都好多啦。咁呢個都即係俾佢知道原來其實我哋有時見唔到嘅嘢，唔代表冇。你真係去到嘅時候，原來如果冇人去處理嘅話咧，原來啲垃圾係識咗好多嘅可以。咁小朋友，你記唔記得你執過件咩最大型嘅垃圾，或者你覺得哇，我冇諗過喺沙灘會見到嘅大垃圾咧？你哋有冇回憶翻？咁我又想問下啦，咁呢樣嘢其實俾佢哋有啲咩啟發去做呢個源頭減廢？嗱，其實第一就係佢哋會知道，首先知道原來可以有咁多垃圾。
係啊，平時我哋有垃圾抌去邊度啊？抌垃圾桶係咪啊？咁但係海度其實好多時候咧，未必係我哋想抌落海，有時候可能打風落雨吹落海啦。係啊，喺啲岸度，因為其實好多時候打風落雨咧，特別落大雨嘅時候，所有嘢都會沖落海嘅。咁啊，塑膠就最容易噶啦，塑膠你膠樽啊浮啊嘛，所以好容易俾沖落海嘅。咁呢個就令到我哋即係我哋係想小朋友知道啊，原來我哋平時好簡單啊，頸渴買樽水，咁個水樽飲完就掉咁樣。你一個好簡單嘅動作咧，其實係製造咗一啲垃圾，而令到咧個海洋係受污染嘅。咁所以就係你係減少啦，首先係減少唔到就係重用啦。係啊，再重用唔到咧，咁啊我哋叫再造用啦，係啦，咁啊再唔得先真係用即棄啦。咁我哋盡量減少用即棄嘅嘢啦，係啊，咁啊唔好用咁多水樽啦，係啊，垃圾最好分類啦，係啊，咁啊抌垃圾桶啦，係啦，唔好亂咁掉啦，係啊，咁呢啲都好幫助佢哋嘅，咁啊第一樣嘢梗係減少，係啊，源頭減少係最好嘅，用啲少啲水樽，唔好亂抌垃圾咁樣，係啦，咁你好幫佢哋咯。咁其實咧，呢啲統計嘅資料咧，對於佢哋平時養成呢個環保嘅習慣有咩幫助？呢個佢哋其實有啲同學仔都好驚訝，點解咁多垃圾咯？咁我話嗱，呢啲垃圾咧，其實你唔好淨係睇到咁多垃圾，你執咗翻嚟，咁但係嗱，你唔好話係你掉嘅，咁但係其實我哋大家都有責任嘅，因為我哋其實越製造多啲垃圾咧，其實咧呢個世界或者海洋就越多污染。咁呢個都令到佢即係諗到啊，我哋唔好咁容易就買嘢啦，係因為買完啲嘢好多時候都冇用嘅，最後都係掉咗嘅，係啦。咁啊，唔好咁容易製造垃圾，係啦，唔好咁容易用啲即棄嘅嘢。咁啊，即棄嘅最多垃圾咁都俾啲同學仔都有啲深刻。最後我哋將啲垃圾稱嘅時候，其實係好多嘅。我記得好似都有唔知10幾20公斤，其實都唔少。10幾20公斤，係好似有，係啊係啊，都唔唔多㗎。我哋只有半個鐘頭到1個鐘裏邊執，係啊。而只一架一笪好小範圍嘅地方，係啊。咁你可想而知，咁其實我哋出海有時都見到有啲岸邊嗰啲人去，即係唔會有人游水啊，唔會有人去嘅時候，其實積咗好多垃圾喺度。咁其實我又問下紀 Sir 咧，喺我哋你成日都會落海㗎，咁其實咧你見過水底裏面最大型同令你最深刻嘅垃圾係乜嘢咧？喂，我曾經見過呢個大雪櫃喺度，咁我唔知點解有個雪櫃喺度啦，咁可能因為打風或者跌落去啦。咁但係呢啲咧，其實呢咁大型嘅即係嘅垃圾，其實你抌咗落海，其實都好大型㗎，特別係一啲即係我講，譬如雪櫃啦，其實有好多化學嘢入邊㗎，咁其實漏咗出嚟，其實對個生態環境啊，對生活都好影響。都好難執翻上嚟。係啊，嗰啲我哋通常都會通知漁護署啦，或者係通知海事處啦。咁如果小朋友咧有機會見到係好巨型嘅垃圾唔知點處理，你可以打政府嘅熱線都得嘅。咁佢哋可能都要揾啲比較專業嘅人去處理啦。咁而家我哋有特別係即係有啲垃圾叫鬼網啊。係啊，咁其實而家都好嚴重嘅香港。咁我啲朋友即係有個鬼網小組都去定期執下啲鬼網。咁希望可以救下啲珊瑚啊，幫助珊瑚礁都可以破壞得冇咁犀利咯。咁紀 Sir 我哋除咗去咗呢個沙灘執垃圾之外咧，我哋喺學校裏面咧進行咗個工作坊啦。喺個工作坊入邊咧就介紹咗點樣去用 AB 膠咧就去修復個珊瑚嘅。咁亦都喺學校咧，小朋友咧都進行咗一次模擬嘅練習啦。就喺塊板上面有個假嘅珊瑚，用 AB 膠黐佢上去咁樣。咁其實咧，如果同學仔要親手將呢啲 AB 膠固定喺個將啲珊瑚固定佢，咁其實你叫佢哋整呢個模擬訓練，其實你想鍛鍊佢哋咩能力咧？嗱，第一樣就係咧，佢要耐性。呢個好緊要啊，因為小朋友其實大家都知道，即係你越細嘅小朋友咧，越冇耐性啊。咁小學嗰啲都唔係好耐性嘅啫，佢哋好多時候想快啲做，想快啲完成，想快啲，係啦，好心急，好想攞到佢想攞嘅嘢啦。咁但係 AB 膠咧係需要啲耐性嘅，佢需要將同等嘅 A 同 B
慢慢猜，咁你猜幾下唔得嘅，即係你要猜到佢兩個色混埋之後咧，你先可以做。就算你做完之後咧，你黐完嚿生芋咧，你需要等半個鐘至45分鐘佢先會硬嘅。咁啊，當時好多小朋友問幾上咁啊？點解仲未硬嘅？咁啊，我話你等下啦，係啊，起碼要等半個鐘佢先會硬嘅。咁我有1個鐘頭時間去做嗰個嘅工作坊，其實夠嘅。不過佢哋要即係要有啲耐性咯。咁所以其實好考佢哋耐性。佢哋慢慢做，咁大部分都做到嘅。係啊，都唔錯嘅。佢哋真係，我同佢講完之後，佢都明白，佢都等咁啊。雖然會掂下佢啦，咁啊呢啲避免唔到啦，係啊。咁啊有佢，咁但係佢都係有耐性，肯等到嗰嚿珊瑚，即係嗰個假嘅珊瑚固定咗喺嚿嗰個板上面啦。咁而嗰啲 A B 膠係硬晒嘅。咁啊最後大家都好開心，好成功啦！大家攞住塊嘢影相啦。咁我見到啲同學都好開心，因為佢真係完成到。佢肯去等待，肯去等候。咁呢個係即係一啲鍛鍊嘅，的確係。咁其實咧，將啲珊瑚嘅碎片咧固定喺個石上面啦，即係最終我哋都係想做修復珊瑚嘅時候，將啲珊瑚固定喺石上面啦。其實固定喺上面咧，要考慮好多因素。咁你覺得呢樣嘢點樣啟發學生喺個 STEM 嘅思維？嗱呢個咧，首先呢個好科學嘅，其實係啊，你好科學就係點樣將一嚿珊瑚黐翻落去，而用一啲AB 膠。咁 AB 膠係特製嘅。係啊，咁佢哋都需要慢慢做，同埋佢哋需要去到估計，佢哋都要計下數嘅，計下數究竟我哋A 膠嘅份量同埋 B 膠嘅份量啱唔啱啦？咁如果計錯數咧，攞錯份量，其實咧嗰嚿 AB 膠就唔 work 嘅。如果 A 多過 B 或者 B 多過 A 咧，佢最後出嚟咧其實係唔會硬嘅。所以你個份量要好好啦，即係猜得好好啦。係啊，你成個程序要啱程序嘅，係啊，你唔可以攞 A 跟住黐落去。咁另外我都會教佢哋如果你真係做嘅時候，通常有 B 包住 A 嘅，咁啊最好嘅。咁你都學習啲技巧啦，學習點樣去做即係點去諗下究竟點樣去做得好啲啦。咁另外就係做手工啦，係啊，呢個其實好睇佢哋。你要將嚿珊瑚黐得靚咧，其實你要手要協調得好好。咁其實佢都學到好多嘢嘅呢個。咁我又想問下咧，其實喺呢個模擬訓練裏面咧，大家多數會有咩挑戰，令到啲同學仔覺得困難喺呢個修復？其實最困難頭先我講噶啦，就佢哋初係需要等嘅。咁同埋咧，你猜嘅時候咧，又要有技巧嘅。咁好多同學仔遇到嘅困難就係佢猜嘅時候咧，佢即係冇將佢整勻循嘅時候咧，咁其實你有段時間咧，佢猜得太慢咧，你整得勻循，你要猜得快啲，但係有時間嘅。咁所以咧，佢會黐晒喺個手套度嘅，因為你放得太耐咧，而冇猜，你放即係佢哋係好困擾嘅呢樣嘢，就係佢手黐住晒啊，係啦，成日換手套。咁後尾咧教佢話你黐嘅時候要喐得快啲，係啊，你要花時間將 A 同 B 撈得勻啦。咁另外就係你猜嘅時候猜得快啲。咁佢就唔會黐喺手度，咁你就唔會即係好困惑就係成手都係啊！咁我見有小朋友覺得好麻煩地用手，咁我就唔好啦，你用翻手套啦咁樣。咁後尾佢慢慢改進就做得幾好，係啊。咁另外就係佢等唔切啦，即係未撈好又黐咗落去，咁啊嚿珊瑚仔當然跌落嚟啊，咁又要重做咯。咁唔緊要，呢個係佢嘗試失敗再嘗試就會成功嘅。咁佢哋都會學到呢啲嘢咯。我見佢哋攞嗰個 AB 膠嘅時候咧，都要用啲力氣，係啊，又好黐立。係啊，呢個都要有啲技巧嘅呢個係啊。咁其實我就想問下咧，修復珊瑚呢個工作咧，其實係要分工合作嘅，即係唔係一個人單靠一個人就可以完成到嘅事嚟嘅。咁其實你有冇話邊個畫面咧，令到你好深刻，就係班同學仔有好有呢個團隊精神？佢哋其實係分5、6個人一組啦。咁啊，雖然佢哋每人都有一套有套 kit 啦，咁但係佢要自己去攞 AB 膠。咁我話咗頭先你都講過啦，Jessica 都講咗啲 AB 膠其實需要有啲力嘅。咁佢哋有啲女仔唔夠力咁啊，男仔去幫佢啦。咁有啲撈完之後發覺，我用得好少喎，我嗰嚿膠唔係幾好啊，唔夠喎。咁其他同學仔都會俾佢哋啊，或者幫佢見到你嗰個整得唔係幾好，都會整得靚啲啊。咁另外有個整得好靚嘅，咁啲同學都會問你點樣整㗎？咁佢哋都會大家互相分享啦，大家互相幫助啊。咁呢個都幾好嘅，因為其實我做珊瑚復修咧，其實都要有唔同人去幫手，有啲攞珊瑚啦，有啲刺啦，有啲
有啲即係撈 A.B. 膠啦，係啊，咁呢個就係即係佢哋都可以反映到佢哋合作完之後咧，原來係咁樣做嘅時候，咁出口其實反映到佢哋嗰個更加合作嘅，做得好啲嘅。咁其實除咗學咗啲咁有意義嘅修復珊瑚嗰個過程之外咧，中間都訓練咗佢哋嗰個團隊精神。其實呢個過程都好有意義嘅。係啊，佢哋因為其實你要做得好，其實你一張台裏邊咧，咁一個做得好，其實你其他都想嘅。咁啊，大家互相幫助，咪做得好啲咯。你即係你多人去一齊合作嘅時候咧，結果會更加好嘅。即係一個活動咧，就可以有2份嘅學習，真係非常之好。咁我又想問下紀 Sir 啦，透過呢個修復珊瑚嘅過程，你覺得啲學生同學仔係咪會更加體會到人類同海洋生物嗰個互相依賴嘅關係？嗱，其實咧海咧對我哋好緊要嘅，係啊，因為其實如果冇海咧，其實呢個世界咧就會變咗火爐咁嘅。因為海水咧吸咗好多熱嘅，係啊，咁所以其實呢樣嘢息息相關。但係咧，其實咧，珊瑚咧其實係海裏邊一個好緊要嘅生態系統，係啊，咁其實啲人研究發覺，原來珊瑚啊裏邊其實有好多好有用嘅物質，甚至係有藥啊，係啊，咁啊好多時候提供食物啦，咁呢啲，我哋係咪淨係攞啲資源咧？咁但係原來咧，我哋都可以幫到佢哋嘅喎。咁呢個其實就係我哋可以喺珊瑚之度攞資源啦。咁另外其實珊瑚有問題，其實人係可以幫到手嘅，甚至小朋友都可以幫到手嘅。咁啊覺得啲嘢關佢事嘅，唔係淨係睇完之後睇完片，我睇完之後啲珊瑚好靚咁啊，啲珊瑚有問題。咁但係我哋教完佢呢個工作坊嘅時候，原來我係可以做到啲嘢嘅喎。我唔係淨係睇過咗，我唔係淨係出去。第時學咗潛水，我淨係睇珊瑚，淨係觀光，淨係攞。咁原來佢自己可以有啲即係可以幫到，或者有啲即係做到啲嘢嘅，唔係做唔到嘢。咁覺得係有關係嘅，係啊，唔係淨係睇咯。咁啊，我希望都小朋友可以即係攞到呢樣嘢咯，同佢息息相關嘅。咁紀 Sir，我哋除咗呢個執垃圾啦、360嘅全景片啦，仲有呢個模擬嘅珊瑚修復啦，咁去到一個最後，亦都係最開心嘅環節，就係咧小小珊瑚拯救隊派出隊員，終於親自出海啦。係。咁應該係佢哋最開心嘅嗰一個活動嚟嘅。咁佢哋咧嗰日就親自出海啦。咁就協助啲潛水員咧，就即係潛水員就落咗海度咧，就去執一啲珊瑚嘅碎片啦，有病嘅珊瑚啦。咁小朋友喺船上面就等待緊咧，就開始咧就喺度撈啲 A.B. 膠啦，就等待呢啲有病嘅珊瑚 B.B. 上嚟嘅時候咧，就即刻就急救佢哋嘅。咁喺呢個等待嘅時候咧，你有冇發現啲同學仔喺個船度究竟個心情係點？好緊張啊，好興奮啊，好驚啊，定係點樣嘅咧？嗱，第一樣佢哋一啲都唔驚，係啊，呢個都好，我都好 surprise 啊，因為佢哋一啲都唔驚，係頭先講啦，冇人暈船浪，冇人嘔，仲好想落海添，有啲人直情想跳落海，話唔得，太危險啦，咁啊，真係唔好啦，咁啊，係啊，咁佢哋咧其實係好心急嘅，係啊，即係興奮得嚟好心急，成日話幾時可以黐啊？幾時都可以撈珊瑚啊？咁我都係要佢等嘅，係啦，都要考慮你耐性嘅。咁啊，其實都係要即係我要佢哋負責撈好啲 A.B. 膠，就等啲潛水員上嚟嘅。咁之後佢哋先做。咁但係又唔可以咁早撈喎。咁所以我哋係要等啲潛水員差唔多攞啲珊瑚上嚟，我先叫佢哋慢慢撈。咁我都會做一次俾佢哋睇嘅。咁我哋撈完之後咧，咁其實佢都有啲耐性。咁啊，等佢哋慢慢等，等到適合時間我就叫佢哋做咯。咁佢哋好開心嘅，係啊，即係我諗小朋友除咗課堂上面係學嘢啦，咁其實佢哋戶外活動其實佢哋都好開心，因為其實戶外活動你親身做係學得最多嘢。其實咧嗰日咧，我哋喺船上面咧，見啲小朋友咧，經過咗嗰個珊瑚模擬訓練之後咧，哇！我見佢拎啲 A.B. 膠嗰個手勢咧，好熟練啊，好專業啊，跟住咧佢哋嗰個 A.B. 膠嗰個大細咧，哇！個比例攞得非常之好，佢哋呢個所以佢哋應該係工作坊真係學到嘢嘅。係啊，佢哋好快就已經做到嗰件事啦，咁樣。咁另外又想問下啦，咁同學仔咧就真係親自
親身去修復一個真嘅珊瑚啦，佢真係眼睇到啦，手摸到啦。咁其實你覺得呢一個修復真嘅珊瑚咧，對於學生嚟講咧，係咪同海洋建立咗一份一世嘅承諾咧？咁呢個其實就算你帶啲信息俾啲學生啦，你無論上幾多堂，無論幾多模擬嘅嘢咧，都唔夠去親身去做係咁深刻印象嘅。所以呢個真係可以佢做完之後咧，佢真係有血有肉啊，冇血啦係啦，有肉啦係珊瑚係啦，見到一嚿活生生嘅珊瑚係點嘅樣啦，一嚿俾人踢咗落海、踢咗落沙嘅珊瑚點嘅樣啦，甚至有啲白化嘅珊瑚真係望住係啦，係點嘅樣嘅時候，咁佢個印象好深刻嘅，係佢真係可以記到一世嘅呢個，係啊，咁你可以幫到佢。舉手問你幾時點解會白咗？係啦，咁啊，即係佢特別係佢自己問問題嘅時候會更加深刻咯。咁呢個好幫助，因為你落手落腳做嘅時候咧，總好過你睇100次個 video、100次幅相，你都唔會好過你真係一次落手落腳做，咁佢深刻好多，係記喺佢心裏邊。咁其實咧，除咗喺船上面咧有小朋友親手掂到啲真實嘅珊瑚啦，又幫揾啲 AB 膠幫佢黐翻喺嚿大石上面之外咧，其實咧就有一個好得意嘅活動喺中間有發生嘅，就係咧佢哋喺小朋友喺船上面咧用一個好特別嘅設備，就叫潛望鏡啦。佢哋咧就去用潛望鏡去望真實嘅水底係咩情況。咁其實呢種感覺咧，同你之前喺360全景影片度有咩分別啊？咁啊，第一樣嘢真係你360乜都掂唔到啊嘛。佢嗰日係直情係隻腳浸落水，跟住望住個潛望鏡，睇到下低，佢係掂到啲水嘅，隻腳係掂住啲水，跟住望下啲嘢咧，其實下邊啲嘢就喺佢前面。平時去睇 video 咧，你都係個 video 喺前面，但係啲海唔知喺邊度，喺邊度影翻嚟噶嘛。咁呢個佢哋好深刻印象嘅。咁我哋甚至有啲潛水員下低經過，喂，下低有人喎咁啊，我話梗係有人啦，係啦，因為你睇到個水底啊嘛。咁嗰個潛望鏡好特別就係我哋平時肉眼睇啲水好多波浪，你睇唔清楚下邊嘅。咁呢個係直接貼住個水面之後咧，就冇晒波浪，冇晒倒影咧，你就直接望住下低有啲咩嘅。咁你下低可以甚至見到啲魚游嚟游去啦，見到啲潛水員游嚟游去啦，甚至見到啲珊瑚嘅。咁學生係你兩隻腳浸住喺個水度，咁慢慢睇落，睇落個水底度。咁呢個其實對佢哋個即係個經歷係好深刻嘅。真係睇到嘢，真係掂到水啦。咁我哋即係佢雖然想落水咁啊，我哋俾你用下呢個潛望鏡，隻腳浸下水啦，咁樣可以感受到嘅。咁其實咧，幾常我見佢哋玩呢個潛望鏡嘅時候咧，初頭都好似有啲障礙啦，有啲挑戰咧，好似唔係好識用佢去望佢嘅。咁啊，幾常有冇啲 tips 教下啲同學仔，下次點樣用呢個潛望鏡可以望多啲水底嘅嘢？呢個其實好簡單，你最緊要咧，你企得穩，係啦，啲浪衝埋嚟冇喐。同埋個潛望鏡咧要撳低少少嘅，係啦，你唔係好似平時望遠鏡咁低，因為垂直噶嘛，咁你要撳低少少喺個水裏邊咧，你就睇得好清楚啦。咁啊唔需要你放喺水面咧，有時離開水少少睇得唔清嘅，咁你撳實出力頂住咧，咁其實佢就會你個頭放入去，咁啊睇得好清楚噶啦。咁啊最緊要揸實個船啦，唔好跌落水啦，係。咁啊，小朋友嗱，要記得幾 Sir 講呢個 tips 啊，咁下次咧可以幫助你哋咧利用潛望鏡咧，就望得更清楚香港嘅水底實況啊。咁我又想問下幾 Sir 啦，其實咧同學仔親手修復咗珊瑚之後啦，咁咧就會交俾潛水員咧就放翻落大海度。我覺得其實呢一個過程咧都幾有儀式感喎。咁其實我覺得都哇，好似有一個好重要嘅時刻咁樣。咁其實呢個儀式走咗出嚟咧，你係咪好想令到啲同學仔都明白，其實愛護大自然啊，係一件好重要，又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咁呢個其實咧，小朋友咧，佢嗱，我覺得啦，即係其實我想俾個即係信息就係佢有份嘅，係啦，佢係有份自己救啲珊瑚嘅。我而家將嚿珊瑚整好咗之後咧，我就交俾個潛水員，潛水員就放落去。咁佢好似自己做咗個製成，即係有個成品啊，俾咗個潛水員放落海。
係啊，咁會強調話，你而家係幫手救咗呢幾個珊瑚啦，係啊，你個責任好重要嘅，係啊，你有幫手嘅，你有即係有 involve 嘅，係啊，你有出咗一分力嘅，啊，咁呢個佢會覺得自己係有份咯。啊，當你覺得自己有份嘅時候，你就好記得啦。啊，如果唔係，我睇人做啫喎，我睇人做個示範咁，但係即係示範你會記得，但係當你有份去做，有份投入，有份出一分力嘅時候咧，你會更加深刻。係啊，呢啲可能都可以記得晒㗎。你第時可以突然聽啲講咗，有啲人又講珊瑚輔修，我以前參加過喎，小學咁啊，佢哋會記得呢啲。係啊，咁特別係當你如好似一個儀式嘅時候咧，係全部一齊去 involve 嘅。咁呢個佢令到佢好開心啦，好滿足啦，同埋好記得嘅呢樣嘢。係啊，我見佢哋當日都好開心咧，會舉手啊，好想自己親手將個珊瑚咧交俾潛水員送落去。係爭住你，佢哋爭住想做啊。咁我又想問下咧，紀 Sir，其實嗰日咧喺隨船度咧有攝影師拍攝緊呢一啲花絮一啲片段。咁其實呢啲片段對於學生嚟講，對佢日後嘅影響啊，或者對我哋今次嗰個修復珊瑚嗰個成果有啲咩幫助？咁其實你將記錄拍低咧，咁除咗你自己可以睇翻之外咧，咁其實就係我可以將呢啲做嘅分享俾我身邊嘅同學啦，或者係朋友啦，係啊。當你有10個小朋友，係啊，10幾個小朋友佢有參與嘅話咧，每一個我唔多啦，每一個同5個同學仔講，係啦，咁已經變咗有多50個人認識啦。如果你50個人裏邊有一半人有興趣咧，又向5個人，係啦，5乘25已經75啦，咁係可以幾何級數咁樣。原來你啲小朋友最中意炫耀噶啦，喂，我去過，我睇過咁樣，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延續落去啊。咁我甚至學校可以用呢啲嘢去教育翻我哋其實小朋友原來唔好諗住個海同你冇關喎，我唔識游水，我唔識潛水咁咪唔得咯，咁樣唔係噶喎，你可以唔識潛水，你都可以參與到一啲珊瑚復育嘅工作。係啊，咁呢個其實對佢哋好鼓勵嘅。喂，其實我唔識潛水，甚至唔識游水，我都可以幫到手嘅。係啊，咁即係唔係話潛水員先做到啊？我小朋友都得喎，唔係大哥哥大姐姐先做到喎，我都做到嘅。咁呢個都好鼓勵佢哋嘅。佢甚至可以延續落去。咁係做完咗4個活動之後，咁我哋又嚟個總結啦。咁紀 Sir，咁你睇到大家咁投入去做呢4個工作坊啦，咁你對呢班海洋嘅守護者嘅表現滿唔滿意啊？我當然滿意啦，係啊。咁其實佢哋做得好好嘅，佢由最初撈嗰啲 AB 膠撈得唔好，撈到好亂啊。咁到初嘅時候，佢哋其實每個份量做得好好嘅，撈得好好。咁我見都冇乜珊瑚跌翻落嚟啦。咁其實佢哋都係學到嘢嘅，佢哋記得你同佢講嘅真係記得嘅小朋友。係啊，咁我都希望佢第時即係有機會可以繼續參與啲環保活動啦，唔係淨係我哋啦。咁而家機構都有嘅，係。咁我又想問下紀 Sir，其實點解咁特別咧？基金會要學生參與呢個咁專業嘅修復過程，而唔係單單去聽講座咧？嗱，因為聽講座其實聽完之後咧，通常咧有30成記得翻已經好好啦。咁我通常呢1成都冇嘅，咁但係你要小朋友咧從小咧記得呢樣嘢，你一定要去參與嘅，同埋俾佢知道咧雖然係好專業，但係專業嘅嘢原來我都可以去參與嘅喎。咁佢就知道原來就算我唔識潛水，我唔識做呢啲，我都可以對個海洋係有貢獻嘅。係啊，即係我係甚至我將今次嘅活動我去分享俾其他同學仔聽，都係一樣好好嘅貢獻嚟嘅，都係個幫助嚟嘅。咁都希望佢記得呢樣嘢，係啦，唔係潛水員先做到嘅，唔係大人先做到，小朋友唔識潛水都可以幫到手嘅。咁其實呢次活動結束咗啦，咁你覺得參與嘅同學仔咧，係對海洋嗰個態度咧，有冇因為呢個活動而有明顯嘅改變？有啦，梗係佢哋初有啲好驚噶，初第一堂見到嗰啲咩嚟㗎？啲珊瑚嗰啲海膽會吉我㗎咁樣，即係佢哋由驚到唔驚，到慢慢到喜歡呢樣嘢嘅。佢去到嘅時候爭住即係睇爭住做甚至乎有啲爭住想落水話，梗係唔得啦，係啊。
咁我見到佢哋即係好明顯好大進步咯。嗯係啊，咁佢即係我都希望佢哋係熱愛海洋啦，將來係啊，咁好明顯係啦，佢哋而家。咁咧，最後咧，想問一問你咧，你最希望呢班小朋友咧會記住邊一個環保小承諾咧？我喺嗰度咧，其實我問過佢哋嘅，我話即係喺個船度邊啦。咁臨結束我問你哋大家會唔會將來都希望可以參與一啲海洋環保嘅工作啦，或者盡一分力啦？全部都舉手。我係見佢哋好踴躍啊。係啦，咁我未必佢一定要讀海洋啦，咁甚至係佢將來淨係有機會參與唔係淨係我哋活動啦，其實好多坊間機構都有啲環保活動嘅，即係海洋環保活動，我都希望我哋繼續佢呢個承諾，佢真係將來可以有機會投身呢個行業又好啦，去參與一啲義工嘅課程啊、義工嘅活動都好嘅。咁啊，紀 Sir 啊，你可唔可以總結一下咧？透過今次呢個活動啊，對同學仔有啲咩保護環境嘅期望同啲鼓勵，同啲小朋友講下。咁小朋友做得好好啦，呢個係即係我讚你哋嘅，係啊，咁即係你哋又唔怕水啦，又肯努力去嘗試啊，咁呢個係對你哋嘅發展好緊要啊，即係千祈唔好怕做錯。做錯再試過咯，係啊，咁你哋即係我哋叫 try and error 啦，咁可以做得更好，係啊，你猜得唔好咪再猜多次咯，係啊，咁黐得唔好可以再黐多次，係啊，所以你一定要俾自己去嘗試，唔怕嘗試，係啦，你即係唔做就一定冇，做咧就有機會成功嘅，係啊，咁同埋希望你哋咧記住咧，其實你雖然係小朋友，你都可以盡一分力去保護海洋，去救我哋珊瑚。咁好多謝紀 Sir 今日帶俾我哋一個咁精彩嘅分享啦。咁多位同學仔，今日咧我哋喺屏幕面前咧就有睇影片啦，同埋聽今日嘅分享啦。咁其實保護海洋呢個行為咧喺我哋日常當中生活當中啦，咁不論係攞少一支飲筒去飲嘢啦，或者用少一個膠樽啦。或者將垃圾分類好啦，咁其實咧，我哋咧每日做嘅嘢，只要每日做多少少嘅環保咧，其實你哋已經係珊瑚拯救隊嘅其中一員嚟㗎啦。咁所以咧，都好鼓勵同學仔咧，就繼續將呢件事咧，就話俾你身邊嘅人聽，發揚光大啦。係啦，只要將呢個信息傳開。係啦，我哋喺結束呢個分享之前咧，我有一個小小嘅影片咧，想分享俾大家嘅，就係小小珊瑚拯救隊2嘅影片，都俾大家睇一睇嘅。
我係 Jessica，多謝紀 Sir，好多謝今日大家嘅收睇，我哋下次再見啦。好，拜拜拜。拜，拜拜。